Hello，大家好啊！咁特別嘅時刻咧，我真係想記錄低佢啊！話説咧，陳生啱啱打嚟咧，同我講話咧 lunch 教我食好嘢喎。我心諗佢邊有咁好死啊？就等我睇佢搞邊科先。今朝咧我就約咗去 Avery 食嘢啦，咁啊約咗佢過嚟香港島嗰邊啦。咁點解會約佢食嘢咧？因為全公司咧最中意食嘢嘅咧，肯定係佢。一講起食嘢，佢隻眼會發光。喂，我到咗啦！喂，早晨啊！做咩咁好死無啦啦帶我食好嘢啊？咩好死啊？喂，所有觀眾都知㗎啦，近排佢嘅表現非常之好，深受觀眾嘅歡迎。咁為咗獎勵你，請你食間飯，好合理啊！係咪呃我㗎？梗係唔會啦，我從來唔呃靚女啊！就呢度啊，上去啦！好閒咯。係啊。今日咧，我就係帶你嚟食餐 Omakase。食 Omakase 嘅時候咧，你將你嘅所有嘅嘢咧交晒俾呢個料理職人，由佢去發版去照料我哋，咁啊好好享受呢個過程。你啱啱提到料理職人啦，其實可唔可以講話係匠人咧？因為日本其實都成日都講話匠人、職人、達人嗰啲，其實有咩分別啊？其實你都可以稱 Omakase 嘅師傅為一個料理嘅職人或者料理嘅匠人啦，因為你要知道，即係日本嗰個文化咧，佢哋係好敬重佢哋自己嗰份工作。即係你見到可能簡單如一個的士司機，佢都要着制服，佢會幫你開閂埋門，佢哋非常之禮貌。甚至乎一個日本便利店嘅售貨員，你買完嘢都會非常之好禮貌。佢哋係好重視佢哋嘅工作。咁某一啲匠人嘅某一啲職人啦，甚至乎自細咧，佢哋已經有一個宏願，我係要做呢份職業，我一生就向着呢個理想進發。但係你話要成為一個壽司師傅嘅匠人，係咪真係咁容易呢？絕對係困難嘅事咧，因為Omakase 高級日本料理嘅門檻其實好高，你要做到呢樣嘢咧，你入到一間餐廳，你唔係一開始你就可以做到壽司，你可能要做啲好下層嘅工作譬如執垃圾啊、洗煲啊、洗碟啊，咁冇十年八載你都幾難上到個壽司台。食 Omakase 嘅經驗咧，你有好多啦，佢有好多嘅陳設咧。你唔覺得有啲嘢，但係其實咧佢做咗好多嘢，令到你有貼心嘅體驗。你知唔知係咩？嗱，其中一樣咧，我發現就係佢哋啲台同啲凳好高，關唔關事咧？係咪其中一種嘅特色嚟㗎？你可以咁講嘅。嗱，其實坐高凳咧就唔一定係 Omakase 個必然嘅。咁啊，主要咧就要就翻入邊壽司料理嗰邊嗰個廚房咧，嗰個高度啦，咁要就翻佢，咁我哋要同嗰個壽司師傅咧，大家一個平排嘅水平，咁我哋就可以同佢一個好好嘅距離啦。咁啊簡單如一塊毛巾，你留意下，其實佢個溫度咧係啱啱好嘅。咁其次就係你見到呢啲咁嘅兩頭尖嘅筷子咧，喺日本咧，即係每逢重要嘅時節咧，大家要食嘢咧，就係會用呢啲兩頭尖嘅筷子，就視為最高級嘅筷子嚟。我唔客氣啦。呢個係好普遍啦。Omakase 第一樣嘢就係茶碗蒸啦。我咧就超中意食三文魚子。三文魚子我都中意食嘅，不過咧第一位咧都係海膽啊。係啊，我懷疑佢前世同海膽有仇嘅，應該係食晒啲海膽。嗱，師傅又上緊菜啦。其實一般外面嗰啲 Omakase 都係由淡至濃起咁樣上菜。咁呢間係咪㗎？咁呢間餐廳嘅師傅咧就同我講咧，佢覺得呢個傳統嘅方法咧唔係太適合香港。香港人咧即係好似你咁啦，好性急嘅，即係中意啲刺激嘅嘢。咁佢哋咧就係淡濃、淡濃、淡濃、淡濃。咁其實都係因應翻香港人嘅口味而調節嘅一個悉心嘅安排咯。即係刺激啲咁話咯喎。係啊，嗱就嚟上菜啦，即管睇下刺唔刺激。好啊！呢個北海道秋刀魚嘅機邊卷，試下。好鮮味啊！哇！呢個係我食過最好食嘅秋刀魚。好食啊！又到下一道菜啦，食啦！呢個係咩咧？呢個係今日呢個燒麥，呢個本地黃花魚嘅一夜乾，配一個乳酪嘅青瓜汁。唔係我自己咧都估唔到喎，喺 Omakase 嘅餐廳咧可以食到本地嘅黃花魚。
我好中意食黃花魚，點解咧？呢個魚味好重，嗯，加埋咧佢用一夜乾嘅整法去燒咧，嗰個魚味更濃。乾飄卷 （Kampilmaki）。咁啊，今日最後嘅一件壽司啦，係咁啊，cheers 先。好，cheers。咁我剛才咧咪講過嗰啲職人啊、匠人精神啊、貼身料理嘅，咁其實我哋食呢餐飯咧，食完之後咧，我就會帶你睇架車，同呢樣嘢咧都非常之有關係。知你冇咁好死啦，有目的嘅。咁冇話有目的，咁我哋都要開飯㗎，食埋個甜品帶落去。好啊，喂，你個係咩味啊？柚子雪巴啊，我個係紅豆啊。嗯，咁我哋食完呢個甜品之後咧，我哋又食另一個主菜，咩啊？靈芝嘅主菜，靈芝，唔知好冇味咧？好味嘅，好味。阿 Ferry，咁啊正式食我哋第二道主菜就係 Lexus 嘅 NX 啦。係。咁我哋今日揸緊呢部咧就係屬於最新一代嘅 NX 啦，NX 250啦。咁啊，剛才我哋食嗰餐 Omakase 咧都講到好多同匠人啊、料理職人啊、用心照顧食客啊，各樣那樣啦。咁其實咧呢啲咁嘅精神咧，同靈智咧都有莫大嘅關係。因為大家都係日本相關嘅，你可以日本餐、日本車。冇錯啦，你可以咁講啦。咁啊，其實咧Lexus 咧，你知唔知喺幾多年成立嘅？哇！我應該未出世。1989年啊，咁啊係1989年嗰時成立啦。咁 Lexus 咧就推出咗佢哋嘅旗艦嘅 LS 車系啦。咁呢架車咧其實真係好巴閉嘅。咁早喺84年嘅時候咧，廠方已經決定拍板生產呢架車啦。咁佢哋嘅目標咧，喂非常之遠大，知唔知係咩啊？要豪華。除咗豪華之外咧，豪華仲要貴啲嘅。絕對高貴，絕對舒適。咁佢哋嘅目標咧就係鎖定咗一眾嘅歐洲強敵啦。咁啊，為咗呢個目標咧，咁佢哋咧就做咗好多計劃書，做咗好多部原型車、例樣模型車、概念車，經過350萬公里嘅測試，咁結果咧就推出咗用 V8 engine 嘅 LS400。咁呢部車推出咗之後咧，就的而且確就達到佢哋嘅預期啦。咁成為咗日本豪華車嘅指標啦，係絕對舒適啊！我都揸過，非常之深刻佢嘅寧靜度。咁當年咧，佢哋有個廣告咧，非常之令我深刻嘅就係將一沓香檳杯啦，擺咗喺個頭冚上邊啦，咁啊繼續倒香檳啦。咁啊結果一滴香檳都冇漏啦，咁啊突顯到呢架車喺運轉嘅時非常之寧靜同埋穩定啦。咁啊呢樣嘢咧，去到2020年嘅時候咧，佢哋嘅老闆啊，豐田章男咧，照版煮碗重演一次，再測試多一次啊！冇錯啦。咁對象咧就係佢哋最新款嘅 LS。咁呢個真係好深刻，好深刻。咁啊講到呢個匠人職人嘅文化啦，咁自咗 LS 之後咧，其實佢哋嘅車係涉及到做工嘅環節啊，涉及到應用嘅環節咧，都同呢個職人匠人細心好照顧用家需要係息息相關嘅。咁今代 NX 咧都貫徹咗呢個傳統啦。咁呢個牌子咧對做工咧係可以話係一絲不苟。例如咧？例如嗱，你留意下呢個車嗰啲門啦，嗰啲引擎冚嗰個同揸板嗰啲罅，你會見到咧，所有嘢咧嗰個闊度咧都係一致嘅，完全係唔會有邊闊邊窄，一邊窄一邊闊，呢啲問題係絕對唔會喺車度出現嘅。點解咧？因為佢哋好着重佢哋嘅做工啊，咁佢哋好着重呢個工整度啦，咁。嗱，即係全部都係摸起嚟，會唔會係一致？嗱，摸呢個都係摸到，摸到嗱。佢哋話咧，佢哋嘅匠人咧能夠用手咧去摸到0.3 mm 嘅差別啊！0.3用把尺去度都度唔到㗎啦，度唔到。不過0.3係大概我估6張 A4 紙嘅。冇錯啦，咁即係佢哋可以摸到呢個車組裝之後有冇呢啲咁嘅
咁嘅公差啦，咁當然實際係冇啦。而每一架 NX 出廠之前咧，其實都經過1100項嘅檢查，咁啊務求以最佳嘅品質交到顧客手上。咁除咗啱啱你提到嘅嗰啲罅位啊做到咁細緻之外，仲有冇啲咩好高品質嘅要求啊？有啊，例如車身嘅噴油啦，我哋今日呢架車係咩色啊？呢架藍色咯，天空藍。嗱啱啦，但係你留心啲睇咧，你發覺咧佢唔係一個純藍色嚟嘅，佢係一個金屬油，即係有金屬粒子喺入邊，令至咧對於噴油嘅要求咧係相當之高。每一架車咧都經過咗4層嘅噴油啦，咁啊對濕度同溫度嘅控制咧都好有要求啦。咁仲有一樣嘢咧，佢哋用個噴槍嗰個噴嘴咧，用高達3萬轉嘅轉速，係完全高於工業嘅標準添。即係3萬轉轉住嚟噴，係噴得均勻啲啦，同埋嗰個色會顯著啲。你都啱嘅。個目的係咩咧？因為呢啲油入邊咧有一啲金屬嘅微粒噶嘛。你用到咁高轉速去轉咧，你會發覺咧嗰啲金屬粒子分佈喺油漆面上邊嘅時候咧，佢係特別平均、特別工整，咁令到你嘅車望落去咧嗰個閃耀感咧係度度都係咁一致。你講起呢樣嘢，你講出嚟可信性會高啲嘅，因為始終你都噴開模型啊嘛。我仲勁，我6萬轉添嘛，我人手6萬轉。我見過你噴過嗰啲，哇！真係勁啊！係冇錯，真係勁啊！咁我坐緊嘅呢張凳又會唔會係有啲咩名堂啊、咩真皮啊嗰啲會唔會係？佢係冇一個實際嘅名堂嘅，咁學名叫高級皮革啦。佢哋揀嘅皮革咧，其實咧係經過好嚴格嘅篩選嘅，有高溫啦、高濕度啦，甚至蒸汽啦、耐刮性啦，仲有食物抗污能力啦。咁所有嘢要符合規格咧，佢先至擺落去量產嘅。喂，阿陳生啊，你講咗咁耐啦，可唔可以俾我試下車啊？等我試下自己發掘下有冇其他好嘢啊！好多好嘢喎，但係你發掘到㗎？應該可以嘅，俾我試下啦！俾你試下，俾你試下。好啦，呢度交俾你啦。係。喂，但係我見呢個門抽咧好得意喎。嗱，你就識嘢啦。咁呢個門抽咧就係今代 NX 新加入嘅一個叫 E-Latch 嘅裝置啦。喂，呢個裝置咧就真係巴閉啦。咁啊，佢哋用咗超過300個人一齊去研究呢個 E-Latch 啦。咁啊，做咗50個 prototype，咁最後先至擺落去。咁簡單嚟講，佢係一個咩咧？一個輕易進出車廂嘅系統啦。咁呢個門抽咧就集合咗傳統嘅機械式門抽啦，再加埋一啲電子式嘅裝置。你平時喺車入邊咧，你輕輕撳一下咧，佢就會自動好輕鬆咁慳翻啲力咯，慳翻好多種力㗎啦。咁至於喺車外咧，亦都係有個門抽後邊咧有個暗掣啦，你輕輕攝隻手入去掂一掂咧，咁你亦都係不費吹灰之力。E-Latch 冇電咁點咧？呢個都係一個好嘅問題啊！E-Latch 咧其實就係一個 digital 同 analog 混合嘅門抽啦。剛才用 E-Latch 撳啦，冇電嘅時候咧，其實你拉就傳統嘅門抽，完全係冇影響嘅。你試下。好啊。係咪啊？咁啊，而家熄車交個位俾你咯喎。好啊。咦？識褪開嗰個自動幾貼心喎。喂，零字嚟㗎嘛？呢啲嘢好簡單嘅啫。喂，我咁嘅身形同你咁嘅身形，你係易啫，我要。咁佢可以 set 幾多個呢個記憶啊？3個記憶。到你。好啲，行咧。咁啊，調咗位啊，到阿 Free 揸緊嘅時候啦，你會見到門壁呢塊色板咧，同一般嘅色板唔同。係，就係佢係咧望上去有少少立體感咯，唔係冇錯啦，有啲層次咯個感覺。冇錯啦，呢種咧就係佢哋最新嘅 3D 打印技術做出嚟嘅一種色板啦。唔同嘅光線睇落去咧，佢有唔同嘅層次，個立體感會強啲嘅。另外一樣咧，我覺得咧，我坐到上嚟，我發現咧，佢呢個熒幕咧係面向駕駛者嗰邊多啲嘅喎。冇錯，方便睇咯。同埋你會發覺咧，呢架車咧啲掣嗰啲擺位咧，其實係非常之順手。廠方嘅用意咧，就係將最順手成日要用嘅嘢咧，就係擺喺最就手嘅位置。另外呢支波棍咧，我揸起嚟咧，我覺得都幾好手感咯。喂，識嘢啊，符合嗰個手個大細。因為呢支波棍咧，喂，你睇佢嬌嬌滴滴咁啊，喂，
好揸。阿陳生啊，我發現咧呢個 head-up display 咧係好光嘅喎。喂，冇錯啊，因為咧其實 head-up display 咧發明咗好耐，好多牌子都有嘅。但係依架 NX 用嘅 head-up display 咧，你會發覺佢係特別光、特別清晰。點解咧？廠方咧好細心地咧，佢喺嗰個依塊大銀幕嗰度咧，咁個厚度咧，佢會做到啱啱 head-up display 嗰一忽咧，就係個厚薄咧會有少少唔同，咁令到你咧投影起上嚟嘅時候咧特別清晰，而佢個亮度咧，無論你嘅日光係好勁，去到夜晚嘅時候，佢都係保持咁犀利。嚟你試下將隻手指擺落去個軚盤嘅多功能電腦，你睇下見到啲咩？可以控制到軚盤上面嗰啲功能咯。冇錯啦，嗱，呢個咧亦都係好用心、好貼心嘅系統。咁你擺喺手內去控制個軚盤嘅操作咧，head-up display 咧完全對應晒嘅。咁個好處咧就係其實你隻眼咧唔需要移動太多嘅角度，都可以操作到架車所有嘅系統。咁亦都係間接嘅主動安全咯，我可以話係。頭先講到睇嘅嘢啦，俾多樣嘢佢睇。你睇下塊倒後鏡。變咗電子式嘅。因為你試想下，你擺滿嘢嘅時候，遮住晒你傳統嗰塊鏡嘅時候咧，你只要一剔，即刻變成。我估唔到佢都有咯，係啊，貼心啊。咁亦都係啲好貼心嘅嘢咯。嗱，咁作為女性啦，我注重嘅一樣嘢，其中一樣啦，就係佢嘅儲物容量嗰啲嘢。咁我啱啱發現咧，隔離呢個手枕儲物箱係可以兩邊開。係。即係我又開得，係咯，你又開得，都幾方便，好順手啊！我自己咧就有啲嘢都好中意嘅，譬如燈光系統啦，你一掂佢咧，佢就會輕觸式嘅，咁啊仲有無線充電啦，咁啊仲有一樣嘢我都好中意喎，就係車尾。車尾？一陣帶你去睇。哦，點啊？呢架車個車尾有咩特別啊？你自己睇下啦。呢個級數應該有電子尾門啊啩？梗係有啦。你仲睇下有啲咩唔同？等我自己發掘下先。咦，有兩粒掣。咦，佢有嗰個電子翻接功能啊？係啊，除咗電子翻低之外咧，翻上去咧都係全電動嘅，咁啊一個掣搞掂，咁啊幾窩心嘅。慳翻啲力喎。咁你又再睇下係咪有啲咩欠缺咗、裝漏咗咁咧？我發現佢冇嗰個行李鏈咯。冇錯啦，嗱，其實好多車咧個行李鏈咧都可以裝拆嘅，咁你裝完就梗係冇問題啦。但係你要拆咗佢之後咧，擺邊咧，好多人咧都會就咁劈喺個地台度啦。咁其實就好唔工整，亦都亞位啦。咁 Lexus 咧就諗到咧，將呢個行李鏈咧收埋咗喺呢度，收埋咗個地台底。而呢個行李鏈咧就係一個可接式嘅行李鏈。咦，仲有佢 fit 位嘅喎。完全 fit 晒位，咁你裝翻落去咧都非常之輕易嘅。係。就係咁啦。我幫你。掛埋條繩上去就大功告成啦。嗱，咁其實咧喺呢個時候咧，我想多謝你。哇，咁認真。係啦，多謝你今日請我食餐好嘅，但係我睇嘅好車。咁啊，作為老細請員工食餐飯就好應該嘅。咁啊，作為一個 channel，我哋都要食飯，我諗都應該好應該嘅，係咪先？咁啊，今日啊食咗餐好好味嘅日本菜啦，一部好靚嘅日本車啦，成個感覺係咪好omakase？係啊，好omakase。不過你依家講起食嘢咧，我又有啲肚餓啦。下晝3:03，不如我帶你去灣仔食拉麵咧。又食，好嘛？佢好出名㗎佢嗰間嘢。提起食咧，你留意下佢隻眼咧變咗腰果咁啊！好啦，我揸車。好，你揸。嗱，拜拜啦，下次再見，下次再食過，拜拜。